路咧都想試下荒島露營啊！咁啊幾年前咧第一次嚟呢度咁啊，知道對面岸咧有個島咧係退潮嘅時候咧有路可以行開去嘅。咁啊當時咧係過唔到嘅。咁啊呢件事一路都記喺心中。好啦，今日即興咧行入去呢個荒島度露營啊！漲潮嘅時候咧係行唔到翻嚟嘅。登島長灘食島，食長灘嚟到咧已經係日落西山啦。咁啊，點解揀呢個時候咧？就係瞓醒一覺咧，就差唔多水退咧就可以翻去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你水漲咗嗰段時間咧，其實就唔想。冇咗個 control 啊，咁所以咧就計入同埋出咧都好重要。哇！啲小吉他同我一樣已經發咗毛啦。潮聲浪聲去又落，前事降在我心靈內，留低是瑣碎片段，變幻抉擇無望。正唔正先？嚟到呢個荒島啊，咁啊二戰時候咧都有啲軍事設施喺度，咁啊今晚會留喺呢度。咁我哋嚟嘅時候咧就係步行咧就可以行嗰條路，係啦，嗰條叫 Causeway。咁咧就幾時咧？就係今日咧就退潮，大約8點幾就大退，咁啊10點幾咧就封路噶啦，就會漲咗封咗，咁第二朝先可以翻去。咁啊最緊要帶淡水啦，因為啲島仔冇嘅。哇，日落幾靚！跟住咧另一邊咧就叫月亮，係啦，見到呢粒，喂呢粒，咁啊喺香港咧都想去荒島露營，但係就硬係的唔起心肝，咁啊嚟到都諗咗好耐，咁啊今日都係即興嘅，咁啊見風又唔係太大啦，嗱其實香港覺得呢啲風好大，即係唔起得天幕噶啦，咁但係就照出嚟啦。咁依家咧就有啲活動嘅，咁啊見到就喺度叫咩咧？叫 coastal foraging，咁啊好好聽嘅，其實即係摸蜆。foraging 咧就即係話野外去 collect 啲嘢，去食得嘅嘢，咁叫 foraging。咁啊 hunter gatherer 嗰個 pattern 好原始。我今晚咧帶咗5 lit 水到啦，4-5 lit 水啦，唔知佢足唔足稱。咁就另外帶咗啲頹麵得第二朝。咁依家夜晚差唔多9點啦，咁啊諗住食咗飯，其實唔係諗住係已經食咗飯入嚟。咁陣間咧上去咧，呢度有啲草地，上次行過已經望過啲草地 OK。好啦，日落啦，點欣賞下日落先。有啲人衝入嚟啊！其實10點幾先封艇嘅，咁但係大部分都走啦，因為日落啦嘛，太陽落山。對面呢度係 Fall Bridge， 呢個係機場附近咧，上面係當飛機。真係有蜆喎，咁呢度嗰啲咧係泥蜆嚟嘅，咁所以咧就要啲時間吐沙，咁啊細個都幾多摸蜆，大個咗反而就少。咁成日都諗咧露營如果有得加餸啊好啊，咁啊話説咧20歲到咧嗰陣去露營咧，真係有個 friend 咧即刻摸啲蜆一齊食咧係好開心嘅。咁啊今次咧可以重拾一啲老舊嘅回憶咯。哇！一路睇住個日落，一路唱下歌，一路咧又摸下蜆。
即係日落咗一輪咧，先至走埋嚟起營嘅。咁其實咧就冇咁黑嘅，不過隻 cam 就渣仔啦。今次好失敗啊！就係帶翻過嚟個尿袋咧係冇尿，係咪冇電嘅？所以咧就要慳住用啊。所以片咧拍得唔多，特別咧原本想拍 Star Labs 啊，但係點知就得1秒咁咯。因為咧食個飯已完管，即係煲個熱飲飲一飲咧，咁啊瞓覺咯準備。咁啊溫度唔低嘅，我諗都有5-6度啊，都幾舒服。哇！我以為日期啊過晒期咁嚟到呢度咧，特別珍惜呢啲嘢咧，就特別時刻先飲啊。2024年都唔會肚痛。完嘢咁啊，大約11點咧，行翻去嗰條路睇下咧，其實都仲勉強行到嘅。咁啊，再夜少少咧，就真係變咗水塘啦。望翻轉個營地咧，都見到有火光。咁聽講咧，岸上如果啲人見到你咧，有機會想開嚟救你。8點幾嚟到，咁啊摸一陣蜆，跟住先至起營。咁啊臨起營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一男一女就問我哋：喂，你哋幾時走啊？定係留低啊？咁我哋話留低喎。跟住佢又開始有啲驚啦，就問：你知唔知幾時漲潮？我話10點啊。咁一望我表都10點。咁我話都有半個鐘玩下嘅，但係佢就嗱嗱聲走。咁我頭先咧11點行開去望咧，都未冚過嘅啲水。咁因為官方話10點半，其實我諗佢都預鬆嘅，驚你啲人咩？咁其實就算啦，真係韞住咗喺度，俾潮水韞住咗咧，都有電話打過嘅。呢度信號好好嘅，咁啊有電話可以打去求救，咁啊免費嘅。咁啲本地人咧就成日都鬧啊，點解要免費啊？罰佢錢啊咁。咁但係總之係免費啦。咁另外咧就有啲 FAQ 嘅，就話如果你嚟露營咧，聽到有摩打聲，即係啲船開嚟咧，有時可能見到你光啊，以為你韞住開嚟救你咧，你就大聲嗌話 We are camping 咁。等人哋唔好特登又要走到嚟上晒岸先發覺唔使啦。咁呢度咧，我上次嚟探路咧，都見到有人喺度孭大背囊入嚟嘅。哇！咁啊，感覺好好喎。呢度又冇乜風啦，今晚即係非常之溫度好啊。咁啊，帶多咗個我件薄羽絨都冇着啊，着咗件羽絨背心啫。咁星光明媚啊，咁啊月光金光都好多星。咁啊頭頂北斗星一流。咁啊呢度冇乜風啊，下次咧可以帶埋天幕嚟都得。咁啊天幕嚟到咧都冇開過，因為覺得呢度好大風，但係睇嚟唔一定啊。咁啊帶埋都得。咁啊喺岸行過嚟就半個鐘唔使啦，20分鐘平路，咁啊可以重裝都得。咁啊今日都幾輕裝，即係一個營2張凳，一個台仔，曲石就係咁啦。咁啊另外帶隻桶咁啊摸下蜆咁樣咯。啲蜆啊攞開水養住。咁啊睇下聽日掠完沙有冇得食，都係唔係聽朝再摸。咁特登趁呢個時間入嚟嘅就係8點幾就潮退 maximum。咁聽朝咧6點幾咧官方已經話可以通過到翻去㗎啦。咁我諗都係正常瞓到自然醒，咁就食個早餐咁啊翻去啦。咁啊6點至10點都可以翻。咁啊已經戴晒眼罩，但係都即係都會醒嘅。其實夠鐘個人。哇！真係荒島，天朗氣清。哇！返到文明啦已經。哇！天氣乾燥啊，好乾爽，加埋有太陽添啦，贏晒。睇下呢邊
面先。哇！就係佢哋啊，好鬼嘈啊啲海鷗，成地都係喺度食早餐。哇！已經好大退潮啊，今朝又唔係好大嘅，平時都係咁。哇！呢個島就係咁啦。話行翻嗰條 Causeway 埋去，一路好似開到10點鐘都仲可以行嘅，即係下面水退。咁啊行下屙夜尿，因為有啲凍咧，所以冇拍片啊。咁啊呢個灘咧係消失咗啊，全部係水嚟嘅。依家就變咗係沼澤。呢度最衰咧就係近機場啊，所以好多飛機聲。Otherwise都好好。哇！其實應該不過唔係，睇唔到日出嘅，因為依家啱啱7點嘅，頭先起身6點幾，咁依家拍得片嚟行得出嚟7點，7點鐘都已經咁高嘅太陽。如果要睇日出要5點幾，唔抵啦。好，咁啊呢個島咧可以一路行。入邊都幾多嘢，我上次 P-trip 過啦，不過冇拍片啊，因為上次 P-trip 都係即興。睇一下風佢咧，下啲收穫，哇！幾大粒肉喎！咁啊攞翻啲海水養咗一晚，吐到乾乾淨淨啊！白水灼，咁啊豉油都冇，但係好鮮甜。食完啲天然嘢咧，就食翻啲人造嘢，都係標準餐啦。咁啊，哇！得屋企唯一2罐韓國午餐肉就係食晒啦。咁啊，旅程差唔多結束，咁啊執嘢啦。其實朝頭早咧都摸咗一陣蜆添嘅。哇！真係呢度路嘢唔錯喎。行開邊咧？全部都係海，咁啊可以摸蜆，啲蜆都好食喎。養緊晚海水咧，吐晒沙，好鮮甜啊！連豉油都冇帶，下次要帶豉油啊，不過都唔使啦，咁鮮甜。執嘢片都冇拍啊，因為咧就冇電啊個360 cam，咁啊手機又冇腳架。好啦，下一次一定再嚟啊！呢個正。今集係咁多先，多謝收睇，特別鳴謝 YouTube Member 同埋 Patreon 支持者。好啦，咁就啱睇 subscribe，有緣叫打個招呼，有問題留言交流分享，拜拜。